Hello everyone, welcome to Cooking My Channel。今次想介紹一個湯水俾大家，海參花膠煲豬展。一聽落去就知道呢個湯水好好飲啊！食材分量我已經打喺屏幕上面，片尾亦都有嘅。首先我哋將嗰啲豬展瘦肉拖一拖水啦，咁拖完水將佢留起佢。跟住嗰啲海參花膠呢，我之前發好咗噶啦，咁都揾片薑啦，將佢拖一拖水啦，都係。有蔥呢，可以加2條蔥落去，去啲腥味。咁而家撈起晒啲花膠同埋海參，咁嗰啲煲湯配料嘅食材，我哋如果有時間浸佢5至10分鐘啦，跟住洗翻乾淨佢啦。要嚟煲湯嘅，就加埋啲新鮮淮山嘅，其實乾嘅淮山都可以嘅，會健脾胃。呢個湯水又滋補、養陰同埋潤肺。依家我哋湯煲嘅水已經煲滾咗啦，我哋將豬展瘦肉同埋其他配料全部放入煲裏邊。咁花膠同海參我哋唔好落住，呢個中細火啦，煲佢個半鐘。依家煲咗個半鐘噶啦，可以加埋花膠、海參。大家會唔會覺得好奇怪呢？有2隻雞腳喺度，因為我蒸雞食嗰啲雞腳冇人食，抌埋落去煲湯啊，唔好嘥啊嘛，全部加晒入去，再煲多佢半個鐘。哇 ，so good！ 大家睇下，一啲油都冇㗎，加啲鹽就可以飲得㗎啦，煲好㗎啦，幾靚！